揾我咩事啊？你覺得喺中環邊一座大廈最好？你唔係約我出嚟就叫我陪你睇樓啊嘛？你唔覺得中環缺少咗一座有標誌性嘅地標咩？我打算將貴生集團大廈拆咗去重建，你嘅 office 喺99樓，低我一層，好唔好？呢個問題好多年前已經答咗你啦。我知你離開咗澳堂，冇人揾到你，除非你願意。今日我約你，你肯出嚟，證明你係有興趣。咁你諗多咗啦。大家咁耐冇見，而你已經成為香港首富，我都想睇下你同以前有咩分別。今日嘅我唔係最 top 嘅，我唔要。你由讀小學1年班開始到中學畢業，每年都考第一。入到大學，你已經開始自己識得投資。當時你揾嘅錢高過晒所有教你嘅 professor。你係走堂走得最勁嗰個，因為你唔想嘥時間喺一啲蠢同埋冇用嘅人身上。但係你要明白，我絕對唔會令你失望。唔好意思，其實我嘅時間都係好寶貴，我係絕對唔會嘥時間去真係查翻人哋以前讀書嘅時候嘅資料。約咗人，走先。我收到風，何天生冇揾過其他基金經理。佢咁聰明，一定會將最叻嘅人收歸旗下，咁就即係解除所有嘅威脅。所以佢查呢啲嘢咯。我就冇咩唔俾得佢查嘅，但何天生就一定有好多唔見得光嘅嘢。等你消息。好啊。我哋而家有請創辦人何天生先生同埋何太一齊影張相。何生啊，有傳話你咧成為咗香港首富之後，先至喺慈善活動方面咁活躍嘅喎，你有冇咩回應啊？咁又錯唔晒嘅。當一個人喺社會去到一定嘅位置嘅時候，就應該要做啲嘢回饋翻社會㗎嘛。我哋兩個都係希望以自己嘅經歷話俾後生仔知，只要大家肯努力嘅話，一定可以打開自己嘅一片天。係啊，何生，講我呢邊啊，唔該。呢邊啊，何生睇。喂 Leo， 喂呢壇嘢勁喎，咁多人真係。等下你講下先。好啊，遲啲打俾你。喂，好嘢喎嚇，發財立品喎而家，又捐錢啊，又獎學金又剩。不過呢啲形象工程嘅嘢，以前你幫我老豆做唔少啊。以前我幫你爹哋打工，呢啲我應該做嘅。我仲記得你第一日翻工，你記唔記得？嗰日咧，你撞正我老豆，有冇撇晒、醉晒嘅，嘔到你成身都係咧，跟住仲捉住你唔俾你換衫。哇！嗰次啲工人咧，司機哇好搞笑，佢話到你屎咁樣避開，哇！嗰陣味臭到咧，你覺得？以前打工，老闆叫你做咩做咩啦。不過呢以前嘅嘢啦，今時唔同往日。好彩仲有幾棟樓收下租，我唔係真係食谷種啦。喂，而家市道咁好，有冇諗過賣咗尖慶大廈套現咁啊？冇玩啊！尖慶大廈阿爺起落啊，祖業啊，大佬邊搞到啊？我喺尖慶大廈打過工，我對佢都有感情嘅。200億，諗唔諗？有冇興趣？我屋企基金咪靠收租嘅，賣咗俾你有冇食咩咧？係咪？你係咪買隔離嗰啲 number 啦？喂，我走先啊，再講嚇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Hello。喂，我出嚟咩 Hello。講下先啲啊。一定啦，呢啲。Hey babe，點啊？石雲全場先錫我啦，而家。Special guest 嚟㗎嘛。喂，好。我咧再 special 啲。我對你，James 啊，你真係唔夠朋友啊！你公司俾黑網查緊，唔單聲，我放咗啲股票先嘛。乜嘢網咁巴閉啊？流料嚟啫係嘛？你唔好睇小黑網啊！佢老細好犀利，只要佢想搞嗰間公司，就一定冧。搞乜嘢啫？我公司都唔做嘢嘅，我靠阿爺買落啲地收租嘅啫嘛，搞條毛咩？
咪話，而家佢淨係話查下你咋，你公司嘅股價就即刻跌啦。我都唔知蝕咗幾多個袋嘅。得啦，我聽日要去做個 iBanker， 我哋入翻少少貨，又攞落價 ，so good。你諗住增持股份護盤啊？醒喎！睇你樣真係唔明㗎啦。增持股份咧就即係大股東喺市場裏邊吸納啲街坊買翻多啲股票，咁街外人咧就會以為大股東睇好公司嘅前景，咁咪會有翻信心，唔會繼續恐慌性拋售，執低個價咯，明唔明啊？哦，即係銀彈攻勢啫嘛，係嘛？攞啲錢塞住小股民把口啊嘛。即係呢個世界有錢就乜都得咯。邊人明啫？不過最緊要係你夠唔夠 cash。你知啦，托住個價要好多錢㗎喎，有錢就梗係 easy job 啦，但係冇錢就咩都唔使講。你今日扮咩股神啫？我叫你出嚟陪我飲酒嘅啫嘛，教我做生意咩？飲啦，養魚啊！你杯酒我嚟。你一杯清佢先啦。James 上嚟揾我咩事啊 Leo， 上次你咪話你對占慶大廈有啲興趣嘅，我翻去諗過啦，其實真係有得傾下。嚇？我以為你唔想賣喎。係啦，我哋以為你冇興趣，所以傾緊同你同一條街，但係另一棟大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James。唉，未簽字嘅真係仲有可以有變數啦。阿 Leo 啊，你嗰陣時咪話200億嘅，其實我覺得 OK 嘅。如果係嘅話，不如我埋簽嘅。James 啊，人哋嗰邊講緊賣150億咋？咁即係點啊？即係話嗰邊嗰棟樓咧又新啲啦，又平啲啦，而且我哋董事局嗰邊對嗰邊有興趣多啲。Leo 嚟幫下我間公司個股價俾黑網搞到雞毛鴨血，外面冇一間銀行肯借錢俾我，我真係需要呢一筆錢。同你做咗咁耐老友，梗係想幫你啦。而且我對占慶大廈都好有感情，但我又真係好難同班股東交代。嗱，200億就冇可能噶啦。如果你肯接受120億嘅，或者我可以講服董事局改變主意嘅。120億 Leo 啊，我哋同董事局嗰邊傾到七七八八噶啦，唔好啊。Haley， 120億啊！咁好啦，我同班董事傾掂之後，再 call 你上嚟簽約。人衰真係打到頭，早知嗰陣時我200億就賣咗佢啦。啊，你第一次同佢傾嘅時候，如果佢肯答應嘅話，咪唔使搞咁多嘢啦嗬。佢又可以賺多80億，佢份人咁蠢㗎，咁易俾人呃嘅。家族遺傳，佢啊再衰啲，講嘢唔用腦嘅，唔得罪人嗰句都唔講，我好鬼死憎佢。佢阿爺醒啊，臨死前搞個基金，等佢可以食老本食到而家。我依家就買咗佢家族最貴嗰樣嘢，等佢以後連谷種都冇得食。唔好意思，要大家等咁耐。或者我簡單回應一下今次收購占慶大廈嘅事。今次純粹以我個人名義收購，希望可以幫占家渡過今次嘅難關啦。今次嘅作價係82億喎，何生係咪覺得超值咧？錢都係一個數字嚟啫。既然占家有咁嘅需要，而我有咁嘅能力，咁點解唔去幫佢哋咧？係嘛？咁收購之後，做啲咩新計劃咧？我會將占慶大廈重建為一個大型商場，改名 Haley Plaza， 作為送俾我太太嘅禮物。哇！何太，何生對你咁好，你又有咩感受啊？咁預計幾多年會落成啊？其實我太太都係啱啱先知嘅，至於幾時先會落成，遲下會有公佈。唔好意思，我上去開會，多謝大家。何生，問多你一個問題，何生。唔怪得知你係都要我陪你見佢哋啦。我要每個開心時刻都要有你喺我身邊。呢個 ice cappuccino 我唔
我哋黑網根本上冇搞過佔家，都唔知邊個放啲流料出嚟。今日邊個最風騷咪邊個放？何天生兩公婆。唔該。佢哋借黑網過橋壓低佔興嘅股價，佔家冇辦法嘅情況之下，唯有變賣資產嚟撐住個價。跟住何天生做咗首富之後，對錢銀應該會睇淡咗，估唔到轉個頭就咬人哋個肥豬肉。入得呢行唔係個個都咁瀟灑話走就走嘅。你講緊你自己啊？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明，你都離開咗澳堂啦，有好多嘢你根本唔使做，點解仲要放料俾卓定堯？你想幫澳堂？你覺得我係幫佢咩？乜唔係咩？其實我真正要幫嘅人係程海。